新年快樂啊！點樣咧？好啊，好你係彩，好彩你我哋係開播啊！我有啲嘢揾你啊，咩事啊？有啲嘢想你幫下手啊！依家過年翻去探年，哎呀，睇到啲環境好唔中意啊，所以有啲嘢想你幫下我啊。睇到啲咩環境啊？你今日去拜年咩？係啊，我翻我媽嗰度嘛，今日，不過你而家哦，翻咗嚟，翻咗嚟啊？咩事啊？係咁嘅。我媽咧呢家就有啲輕微嘅中風啊嘛，係咪？但係我哦媽咧就得我細佬一個仔嘅，哦，你兩咁咧姊妹啊？係啊係啊，咁佢呢家咧就即係我細佬佢哋咧就同我媽咧係分開住咗，因為我媽都60歲啦，咁呢家過年又唔翻嚟，係咪？即係你我爸媽咪係一個人住而家？係啊，我爸過身之後咧，佢都係自己一個人過，咁我細佬過年都唔翻嚟睇佢喎，咁咪睇下你啊幫我約我個細佬個老婆上嚟睇下佢可唔可以打開佢嘅心結。點解嘅？點解唔翻嚟過？係咩問題啊？係嘈咗交係咪？係婆媳關係唔好係係咪？因為佢哋之前嘈咗下，然之後又出咗啲矛盾，咪應該係。乜嘢矛盾啊？點解嘅？因為咧，佢哋即係之前咧，我媽同我個細佬個老婆個感情都係可以嘅。哦咁咧，後尾我個細佬即係個女出生咗之後咧，咁佢個生意就出現咗問題啦。我細佬個生意啊，即係你個咁我媽女，即係你個侄女係咪啊？侄女係侄女，嗯。哦，佢咁咧，咁我細佬啲生意出現咗問題，咁我媽咧就信嗰啲，唔知講唔講得啦呢啲。哦迷乜嘢信係咪？係咩嗰啲嘢咁樣，你知啦，廣東人好多都信呢啲咁嘅嘢，係咪？呢啲嘢咧唔係話信嘅，係咪？咁你都冇證實，好鳩犀利嘅咩個神乜嘢婆？應該係咪？佢話我個侄女個八字唔好，所以咧就一出世咧就唔係好中意我個侄女噶啦。咁後尾咧就喺我侄女5歲嗰年咧，咁我細佬個工地咧就即係話喺上面做住嘢啲人跌咗落嚟，然之後跌死咗，咁就賠咗好多錢，咁就賠咗百幾萬啊。賠俾人哋？係啊，咁你喺你個工地咁出事，咁肯定要賠俾人哋啦，係咪？咁呢個都唔關你個侄女事嘅，咁都可以遷怒過你個侄女嘅咧？呢個661R話陀衰家，點樣叫陀衰家咧？咁我即係投胎到你嗰度，你自己生活唔好，你自己生意出咗問題，你就會賴東賴西，屙屎唔出賴地實咁樣嘅意思啊？咁你知我媽係信呢啲咁嘅嘢噶，咁後尾又去問嗰啲人啊，又係問嗰啲鬼鬼神神啲咁嘅嘢，呢啲嘢我唔敢喺呢度講嘅，即係呢啲咁嘅嘢咯，係咪去走去問呢啲咁嘅嘢嘛？咁嗰啲一啲鬼婆仔嘛，你知噶啦，農村咪有呢啲咁嘅人咩？係咪？啊，咁佢就話我個侄女個八字唔好，咁我媽就好唔中意佢，咁嗰啲就即係我媽咧。咁你覺得唔係啊？我嘅意思就係話咧，你哋身邊嘅人嘅八字好，佢嘅八字就唔好。咁如果佢唔好嘅，佢點解會投喺你哋屋企嘅，成為你哋家人？咁我就奇怪。多謝你阿英姨。咁佢就專門信呢啲咁嘅嘢嘛，所以啲老人家信埋呢啲咁嘅嘢，所以咪就係咁唔中意啲細路仔啦嘛，就係以為係佢帶衰㗎嘛。哦，即係賴咁一出咗，世就咁樣，賴咗個侄女，係咯。賴咗個侄女咁咁。佢哋話叫你個，即係叫你數生多個，係咪咁嘅意思啊？就係因為咁樣而分開住啊？唔係，佢後尾我老母又可能信得多呢啲咁嘅嘢，咁咪又對我個侄女做咗啲唔好嘅嘢咯。做咗啲乜嘢啊？多謝你直陽。佢攞啲針去拮佢個背啊，同埋拮佢嗰啲腰啊，同埋啲大髀。佢又唔啱嘅，其實我媽啊，咁細個細路仔，佢攞啲針去拮佢。咁老人家做出呢啲咁嘅嘢，其實佢又唔啱，有啲啊，但係都過咗咁耐啦，係咪？我問下你，佢自己諗到去拮定係人哋叫佢拮啊？咁佢信呢啲人，我就唔知係佢自己拮啊，定係呢啲人教佢拮。咁後尾咧，我媽又唔記得攞翻出嚟，應該係啲人教佢嘅，然之後教佢拮下呢啲，拮下呢啲，然之後就會好噶啦，咁樣可能啊。咁都得啊？咁後尾佢又係咯，
咁咪生我埋啲話俾你知，咁嘅嘢，如果你咁家婆咁樣去對你啲小朋友，你會點算啊？咁我家婆對肯定唔得啦，係嘛？但係我媽嘅話，咁我都話過佢噶啦，呢啲咁嘅嘢啊。咁你話咁過佢咯，你又收埋咁有乜好啲講講先啊？咁佢畢竟都係阿媽啊嘛。咁你做仔做女嘅話，咁你都要翻嚟睇下佢嘅係咪？點睇啊？咁我知呢啲係問題係我媽嘅錯，咁佢又唔記得咗攞出嚟，咁後尾咧搞到個侄女咧又2、3個月過後咧，咁啊又不停咁樣發燒啊，咁又肚痛啊，咁又查唔出咩原因喎。咁後尾咧就去醫院檢查，跟住咧又檢查到，跟住咧檢查到呢個針咧好似鑽到去個右腎嗰啲位去，所以後尾咧就去醫院做咗手術啦。咁我轉到即係佢由佢係吉咗入去，佢會咁樣嘅咩？會點轉啊？佢吉咗入肉啫喎。佢可能畫下咁樣，個細路仔咁樣佢咁又唔識咯，啲細路仔啊，咁佢自己咁樣個針咁篤下咁啊，捉到個腎個附近去，點鬼知係點但係佢樣會冇入到去條氣管喎，我就係唔明白咯。你真定係假㗎？咁佢醫生係咁樣講喎。咁我媽佢就當時就話佢話就係吉咗腰啊、大髀啊嗰啲背嗰啲，咁我都唔知佢喺邊度會游到去嗰邊去㗎。咁點解唔掹翻出嚟咧？佢唔記得咗啊嘛！啲老人家佢唔記得咗就係唔記得咗，幾個月後佢先出現呢啲問題，佢先至話俾我聽。有冇人聽過咧？因為佢吉咗入肉嘅喎，所以我唔知你真定係假。咁呢啲細路仔嘅話，可能佢有時入咗肉嘅話，咁係跳嚟跳去啊，或者係蹦去邊度啊，咁入咗去咁樣，又都唔出奇嘅。咁你自己諗喎，如果係咁樣嘅，係出親孫啦，定係假孫嚟㗎？親先，因為佢點解親孫都可以攞得到手嘅？你個老母？因為佢害咗我細佬賠咗好多錢，然之後咧又搞到生意又失敗咁樣。你等等啊，多謝你 Eva，多謝晒你個波子啊！呢個成東廣告，我而家問下你，我唔知你真定係假，你講下成東廣告。有啊，佢係吉入去，跟住係跟住啲肉跳住走嘅，係有嘅。但係佢話游到去個腎嗰度啊。係喎，佢跟住走嘅，啲針係利嘅就係滑嘅，跟住走嘅有嘅。一出嚟一跳係有嘅。所以唉，有時啲老人家就係咁，所以你啲做仔做女嘅都唔多同佢灌嘅思想，搞到啲細路仔受罪就係咁。我媽都唔係得故意㗎，呢件事都過咗咁多年有時咩故意嘅問題，你做佢個女，有好多嘢你要明白事理，要諒解人哋㗎。今日而家你好似你細佬咁計，同埋你細佬個老婆咁計，真係有時放唔到個心落去，真係㗎。有時啲嘢你要檢討下你細佬，你細佬又係咁樣嘅人，我覺得。我都有話過我媽㗎啦，但係佢都唔聽，咁你幾個月都過去啦，咁後尾嘅話過去你明白喎，佢陰影就喺呢度嘅，明白喎？好似你細佬個老婆嘅陰影都喺呢度，甚至你個侄女都個陰影都已經都行唔出。好耐之前嘅啦咩？都有幾年啦，咁幾年啦，咁我嗰個當時咧，我嗰個細佬個老婆仲喐手打我媽嚟。你覺得抵唔抵打？哎呀，就算抵打，佢都老人家咁老，有時候可能就唔記得咗嘅。其實佢幾十歲咯，佢唔記得咗攞出嚟嘅啫。其實可能佢就係諗住碌一碌咁睇下得唔得，好唔好嘅。即係就咁打吉入去。係啊，本身就係吉睇下好唔好，即係啲乜嘢會好唔好。就算我媽啊最唔乜嘢啊最唔好啊，咁你作為心抱嘅你都唔應該打㗎，係嘛？咁而家嗱，我同你講啦嚇，你係佢個女啦，即係好似你細佬咁計，呢邊老婆呢邊阿媽，跟住你係點樣做咧？你自己啊諗下，好似你家婆做到咁樣，你係點樣累咧？
搞到你老公點樣做左右為難？咁佢又唔係得故意嘅，佢又係信嗰啲嘢咁嘅。咩故意？你明白冇？有時啲嘢，你啲都唔係話乜嘢，都唔係話識得話點樣做人嘅本分道理。你細佬嗰邊出咗事係你細佬可能命唔好，甚至個工作揸唔到位，你明白冇？你三冇倒數第一咪你好，就係咁咯。小遠新年好啊，小遠。哦你好，Miss Jo。我細佬咧又係老婆奴嚟嘅，乜嘢都聽埋個老婆嘅話。上邊嗰啲命啊！你話你細佬老婆奴啊？咁我想問下你啊，呢個新年大頭，其實我又唔想咁勞氣嘅。我想問下，如果你阿媽話咧，叫你俾個鵪仔佢割咗就可以救到你細佬，唔使賠百幾萬，你俾唔俾個鵪仔佢割啦？係啊，呢啲就大佬還嚟講嘅，你真係點解打佬還嚟講嘅？你覺得你阿媽吉你侄女？就覺得好小事，老人家相信嗰啲，但係你老母相信喎，叫你鵪仔或者叫你劏可以治到你細佬唔使賠錢喎。啱你啦，俾都嚟咗新年流流。你講啫，呢家係我媽同佢哋嘅嘢，咁你當時我哋都有話佢啦，係咪？你話係點話㗎？你剛才你講嘅嘢，你都唔覺得你阿媽有錯，你係話你阿媽有錯，但係你所形容講出嚟都唔覺得你認為你阿媽有錯嘅喎，你淨係覺得你阿媽係老人家。我都話佢有錯，只不過係佢心迷嗰啲人咁樣，但係佢又唔係得故意插入去咧，又唔攞出嚟，佢係唔記得咗幾十歲啊！我想問你啊，你有咩唔記得咗攞出嚟啊？你講得出呢句話插咗入去唔記得攞出嚟，即時你都認同你阿媽咁做可以相信迷信係可以幫到你細佬嘅？你講得呢件事，你覺得你都係阿媽做得好嘅？咁我係唔信，但我都有話咗佢啦。我哋啲年輕人肯定係唔信呢啲㗎，但係佢其實我有咩辦法咧？係咪？我又唔係冇話過佢。我又想同你講一樣嘢啊，都明。你依家今晚同阿小婉講話，連你阿冚上嚟，應該就唔會連你阿冚上嚟，應該連你細佬出嚟。呢件事話俾你知，你個冚呢世都唔會原諒你阿媽㗎啦。你只能夠連你細佬上嚟，因為嗰個係佢阿媽，佢應該翻去睇佢阿媽。同你阿冚毫無關係，因為你阿媽冇養過你阿冚半粒米，冇食過飲到一啖奶，點解要連你阿冚上嚟啊？你有本事就叫你細佬上嚟。唔係我叫我細佬上嚟，我細佬啲老婆奴嚟噶，聽晒個老婆嘅話，就算叫我細佬上嚟，你叫佢翻嚟，佢都唔肯翻嚟，因為佢老婆都唔肯翻。呢個就係咁咪要呢啲咪你老婆上嚟，證明你阿媽失敗咯。要連佢失敗咁，呢家好多都係噶啦，唔通你個仔唔係又係聽老婆嘅話咩？呢家啲年輕人個個都聽老婆話㗎啦。我個仔聽老婆話冇錯啊，但我唔會對我佢個仔都未結婚，大佬啊！就算我話俾你知，有我個仔娶個新抱，我都唔會我仔聽老婆話係正常嘅，以後佢同佢同床共枕嘅喎。但係我落唔得手喎，因為個係我個孫，就算唔係我個孫旁邊人啊，我都落唔得手攞針拮佢啊陰公。嗰個仲自己親孫啊陰公！咁事情都已經過咗咁多年啦，係咪打又俾佢打咗啦？我媽，咁你佢作為父母嘅話，係咪佢克住個仔，克住我個仔，咁克住佢個仔，即係我媽咁樣會咁樣諗噶嘛？點克㗎？倒數第一咪你好。小婉姐姐你好。點克啊？係。咁點克啊？係我啊！你係邊個啊？咁係搞到佢生意又失敗，係咪？又搞到要賠錢咁樣？點解係？我想問點解係你個侄仔搞到個生意失敗啊？係咪你個細佬打錯更入錯廟啊？先導致你侄女你等等我先啊，Miss Jo啊！我話俾你知，去民眾公園咧，因為民眾嘅打個1，我同你講，通常去民眾公園嘅咧都係白虎嚟嘅，講真俾你知。咁點解啲白虎去公園咧就去食摸摸渣渣？我個小朋友喺隔離，我同你講兩句，我落去啦。啊，你講啦，所以你叫我去民眾公園，我都唔知你為乜。你為愛為情定係恨此病啊？淨係想同我對花對月啊，同啲白虎。唔係啊，咁你家陣係咪喺佛山啊？咁我唔喺佛山，但如果你話叫我去民眾公園嘅話咧，一般都係咁樣嘅。唔係啊，你翻開去民眾，我同埋你去大排檔食啦。食咩啊？食飯咯。食燒烤啊！小中意食粥㗎。你想食咩啊？燒雞翼啊！自細中意食，去阿白奶嗰度啦。去炸大腸啦，食炸大腸。我唔食呢啲嘢㗎，唔得。你講啊，煙花爛漫。我評兩句，好嘛？
阿姐姐啊，其實你嗰個細佬咧，佢工程責任出咗問題咧，係佢管理馬鼻，而且係佢用人嘅問題。佢同埋個小朋友咧係兩碼事嚟嘅，小朋友係無辜嘅。其實我覺得你個阿嫂咧，佢做得啱嘅。一個小朋友點樣落到手啊？好啦，我唔同你講啦。咁怨恨啊？唔係啊，怨恨佢啊？本身咧啲老人家係信埋呢啲咁嘅嘢，咁又聽埋嗰啲咁嘅咩字唔好啊咁樣。啲細路仔一出世就有呢啲咁嘅事，咁啲人咧，一啲阿婆咧又天然加醋咯，咁咪搞到我媽咁樣咯嘛，咁樣對佢啦嘛。啊，你講下菠蘿包。阿呢明姐姐啊，我想問咧，嗰梅你個侄女嗰時幾多歲啊？俾佢吉落去嗰時5歲啊， 5歲啊，5歲都落到手啊，好嘢啊！其實我媽個心底係幾好嘅，你睇當時佢哋都好好噶啦，啱啱結婚入嚟嗰時候啊。咪頭先我頭先聽到你話你阿媽係唔啱咧，嗰下咧，我覺得你真係似翻個人嘅。但係後期咧，我真係覺得你咧得個講字嘅啫，你其實冇話過你阿媽錯嘅。嗱，我又發咗個紅包啦，第直播間嘅人啊，嗱，你哋搶我個紅包啦，我大唔大方？大方嘅打個1，我又發咗個紅包啦，你哋要搶我個紅包啦，聽唔聽得到啊？點解嗰啲人咧成日講你侄女啲咩唔好，個命唔好唔好？點解佢唔幫你細佬算埋嘅？你阿媽，你幫佢算埋啊嘛？你叫你阿媽幫你細佬算埋啊嘛？算下佢個命做咩？究竟係咁樣噶嘛？咁掉先即係頭，係咪應該要剪條啫先搞得掂咧？啊，你好啊，心姐，新年好因為啊！我細佬一直以嚟，小圓，一直以嚟都運氣都好好噶嘛，一直都冇乜嘢嘅，就係後尾攞老婆後都冇乜嘢嘅，就係後尾生咗個女之後先好多問題出現啦。運氣好啊！你冇講嗰啲嘢，人哋收咗咯喎！你咁樣搶唔到，等下再搶啊！仲有幾分鐘嘅啫。姐姐，你睇下我幾分鐘有一個啦，笑到你半死啦！阿梁仔，你切10分鐘好唔好？我蝕好多錢㗎，屌夠你啊我！姐姐，我同你講兩，姐姐我幫你講兩樣嘢。頭先你話你嘅弟婦，你個弟婦好惡，管住你細佬，你細佬係老婆奴，但我覺得唔係，我講俾你聽。頭先阿菠蘿包問你個侄女嗰時幾多歲？你話5歲。如果你個弟婦真係唔好嘅，當時佢可以揾369，你阿媽係藥乜代乜兒咩痛？你阿媽攞啲針咁吉入去，直頭已經係藥乜代兒咩痛？你個弟婦都冇揾369，呢樣嘢你仲話弟婦唔好？你有啊，我未講啫嘛，佢係有嘅，佢仲想揾369嘅，後尾我細佬諗住想啊嘛，有冇做到啊？姐姐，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你弟婦有冇做到啊？有冇將你阿媽拎入去啊？冇啊嘛，你阿媽仲佢肯定係醒啊，佢肯定係你使唔使咁啊？夕醒啊！陽，你後尾係因為我細佬勸咗佢，因為佢話畢竟係阿媽嘛咁。姐姐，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完先？你可唔可以學會禮貌你講尊重人？良心上嚟，你可唔可以？落嚟先啊！你可唔可以尊重下人？你上嚟講時我唔出聲，我希望你尊重下人。等我講完你先講。啊，咁你就算如果你細佬點樣唔想你弟婦一樣，你弟婦一定要去嘅，你細佬係阻止唔到嘅。你弟婦係乃念個老公個老母，佢先至冇去。姐姐，仲有第二，你阿媽唔係吉入去啊，小圓，佢係將佢入晒去。如果就咁吉一半，冇理由㗎，冇理由唔記得拎㗎。姐姐，你咁幫你阿媽講嘢係好唔係你好啊，啱㗎。蘇。有乜可能係淨係就咁吉嗰日會入去嘅？吉眼仔吉到好入嘅，姐姐你阿媽真係好毒啊！嗱，頭先阿滅咗都話啦，你可以叫你細佬翻去，你唔好叫你弟婦上嚟。我係你弟婦，我一定唔上嚟。你弟婦係冇義務、冇咁嘅職責去贍養你阿媽，去探你阿媽，只能夠你揾你自己嘅細佬。你唔好上嚟口口聲聲指責你弟婦。講俾你聽，姐姐。我媽都唔係得故意嘅，係嘛？舉手係點啊，姐姐？啊，你講，蘇。係，我想問，即係而家咩年代啊？即係仲會話啲仔女黑自己，人有三衰六禍，每個人都會有三衰六禍㗎，唔係一世行運行到落腳趾尾㗎。話如果係咁，好多有錢佬啦，個小朋友係上天賦予給你嘅，點解？即係
點解生咗細路仔而去爸爸咁啱嗰段時間即係生意上有問題？點解你哋會賴咗個小朋友嘅？喂，而家係咩？真係咩世紀啊？廿幾世紀，仲有呢啲人，我媽都唔仲有呢係故意啲人嘅。嘅，佢都係聽人哋挑撥離間唔嘅，佢係啊，先至會做唔係啊，呢啲嘢。人佢都好有錫我思想細佬嘅。人有思想有腦噶嘛。你好啊，子晨。你唔可以話佢唔係故意。如果唔係故意，點會可以吉入去啊？唔係故意嗰啲係叫唔小心。你不如咁樣啦，我一句話啦，我唔追討啲乜嘢啦。阿平常心，我話俾你知，你有個女嘅係咪？我做你家婆，然之後咧，我發現咧，你老公即係你老公咧生意唔好，係咪？我咁樣去對咗你個女，你會唔會翻嚟先？我唔會，我第一時間我一定揾369。就算我老公點樣勸我寧願同我老公扯開個快樂證，我都要揾369懲罰佢阿媽。同埋嗰個細路仔5歲就陰公。細路仔先係5歲啊！同埋你知唔知會死人㗎？嗰支針會跟啲血管去游落你啲內臟度㗎。我睇過好多新聞，會死人㗎，知唔知？真係會死人㗎。我媽得一個仔，佢都係錫個仔㗎啦，係嘛？但係點錫你都唔應該。佢呢家醫又醫好咗咯，咁你仲快幾年都過去啦。佢呢家已經又好咗啦。過咗永遠都喺個心度有個結嘅，你知唔知啊？姐姐，我同你講，而家我哋唔好糾結啦。唔好糾結任何嘢。如果你想你細佬翻嘅，你自己揾你細佬，唔好揾你弟婦，因為你弟婦係冇義務去贍養你阿媽嘅。佢冇義務，因為你聽到未啊？佢冇咁嘅義務，因為你阿媽唔係喺你阿媽個窿度出嚟，你阿媽冇養過佢一秒鐘，知唔知？佢唔翻就算啦，係咪？但係我細佬係要翻噶嘛，因為畢竟你細佬一定要翻，係個仔嚟你就揾你細佬，唔好話養佢，見都唔翻嚟見下個老母，係咪？今晚我話俾你聽，你細佬一定要翻，你就揾你細佬，即係你細佬唔翻。但係佢係聽晒個老婆話嘛，老婆鬧，咁所以我就一定係要勸下我嗰個弟。你叫你細佬上嚟，姐姐你叫你細佬上嚟，唔應該叫你弟婦，你叫你細佬上嚟。我知道佢係咩意思啦，即係佢個細佬佢唔願意翻去睇你阿媽，係咪？因為嗰個係佢細佬個女嚟㗎嘛，嗰個都係佢心頭肉嚟㗎。小月，連個細佬，連個細佬都好憎阿媽，連個仔都憎阿媽。我估計係啦，我估計係你個阿姐姐啊，佢個仔嘅心頭肉嚟㗎，個女都係，唔係係佢弟婦個女啊，係佢細佬個女啊，都係。我先至話上嚟叫下小賢姐姐幫我連下上嚟睇下點樣可以開嘅。好難姐姐，其實好難㗎。唔係可以連佢細佬，但唔能夠連個弟婦，唔係啊，好難，即係好難忘記嗰件事啊！佢話幾年前。你話姐姐幾年都冇翻嚟，你講啊，菠蘿包。佢嘅年紀又大啦，係咪都唔翻嚟睇下？姐姐，我頭先聽你講，你話你阿媽有少少中風，你係咪想咧驚你阿媽有乜事嗰陣時，要你細佬同埋你弟婦養，你唔想理係咪？咁又唔係，咁起碼都大家理下，大家睇下係咪？畢竟我係出嫁女嚟㗎，佢係仔嚟㗎。你講呢句我就知你唔使啦。咁佢呢一有出嫁女，你翻嚟睇下揾個保姆照顧佢咯。大家出錢咯，大家出錢啦，姐姐。大家出錢請個保姆照顧佢咯。大家出錢啦，大家出錢出啲咯。你睇下你個。我舉手，菠蘿包佢又唔想出錢，佢想將阿媽掟翻你個細佬。唔係啊，大家出錢我都制嘅，但係嘅話咧，佢嗰邊佢都唔理，一直都冇翻過嚟。咁你去揾佢啦，姐姐，你有腳嘅你。逢年過節都唔嚟係咪？係啊，真係過年都唔翻嚟。我舉手。你真係好難，都唔翻嚟睇。唔係啊，你真係好難要人哋放低裏邊嗰個心結翻嚟見你。你可能會累死嗰陣時啊！真係會死人㗎呢啲嘢，嗰啲針啊，佢入到去任何嘅器官啊，你唔知拖咗長時間，佢裏邊會壞死，會生，你啲針會生鏽㗎，你知唔知啊？我想講一句，拎明啊，咁我想問你細，都冇事啦，你明，等我講佢得咁多年咯。你講啊！我想問你阿媽如果係咁嘅行為，咁我想問你細佬工地出咗個事，賠咗個100幾萬，係咪你阿媽幫佢賠嘅？咁我媽有啲積蓄一樣要幫手噶啦，係嘛？幫咗幾多？
嗰陣時幫幾多我就冇去問佢呢啲嘢，因為佢畢竟係佢個仔。我作為女嘅話，我屌出嫁女你劉氏，你嘅話，幫有冇幫你都未知啊！如果你細佬出我咁出嫁女前我都賠咗百幾萬呢。啲咁嘅嘢啦，係嘛？而家賠咗百幾萬，如果你老母係出命嘅，話俾你知，絕對你細佬會翻嚟睇，就係因為呢件事出咗，都係人哋兩公婆孭呢筆債，人哋還人哋冚，之後你阿媽就搞唔幫到手，不但止仲要搞三搞四喺度，話俾你知啊！你嫌你細弟嫂上嚟，仲憎你阿媽多啲，佢仲會聽埋你嘅，你信唔信啊嗱？細佬我邊度搞三搞四啊？唔係啊，姐姐我呢件事過去咗咁多年咯，咁我媽呢家身體唔咗啊！好姐姐你知唔知啊？我而家問你啊，姐姐問你一句話你個女你點樣諗啊？姐姐過去事件係過咗咁多去，但係呢個心結你細都過唔到啊，知唔唔知啊？係，我而家問你啫，姐姐，你同你嘅弟婦關係好唔好嘅？一般啦，又冇話好好，又唔係話好差嗰只咯。咁佢點解唔聽你咧？咁佢就係恨我媽啦嘛，一直懷恨在心啦嘛。姐姐我想問你一句咁我媽都係為咗個仔啊嘛。姐姐我呢想問你一家廣東人句邊個都係為仔㗎啦，係咪？姐姐，你頭先小圓問你，你都話同你弟婦又唔係好好，又唔係好差，咁係佢阿媽害佢個女啫，唔係你，佢都應該會聽你電話㗎，點解唔會聽咧？正常肯定唔好啦，姐姐，你唔使咁樣咯，好極都要，唔係好記得有下啦，好你講啦，小圓。啊？肯定好差，佢肯定鬧個弟婦，肯定個弟婦連佢嬲埋，個弟婦過去蠻不講理，成日都話我阿媽唔係有意，我阿媽唔係故意，點為之有意？點為之故意？點為之唔係有意唔係故意咧？呢啲肯定係故意，唔覺係意故意先做到呢樣嘢㗎。唔覺意嗰陣時插落去咧，但係唔覺意咁就叫，但係你唔係喎，個小朋友生啱啱，你夾硬咁樣吉入去嗰啲叫做無意啊？點為之無意啊？姐姐？其實你阿媽都好閪殘忍嗰種人啊，真係點吉得落去啊？好似我手有手喎，係啊，我個手有條刺啊！我幫我老公跳刺啊，我都慢慢攞電針慢慢撥，我驚吉到痛啊！手指頭咁多啲就佢仲吉人哋背脊，真係呢個咩人嚟啊？媽真明明我講嚟你聽係。啊，你只有要求你細佬翻去㗎咋，你冇可能要求你弟婦翻去㗎。我話俾我你聽。聽到啊，我都係所以佢我都覺得自己痛啊，真係。其實我個弟婦係你有冇小朋友㗎？小氣嘅人嚟嘅。姐姐，我想問你，姐姐，我想同你講一句，小氣嘛？你有小朋友嘛？叫你阿媽吉翻你個小朋友啊，睇你小唔小氣？咩叫做打在兒身，痛在良心啊？姐姐，如果人哋打你小朋友，你痛唔痛啊？你個心？不過係咁耐啦，一世人得一個媽，係咪一次性都冇錯咁耐啦？係你好啊，Vivian，新年快樂啊！等我講兩句先。你講啊，你講啊。大姑奶，我同你講啊，你細佬點解佢哋全家唔翻去咧？你細佬全家都係為你阿媽好啊，因為佢哋好內疚啊，佢知道咧佢哋全家都係黑死你阿媽，所以咧而家你阿媽係咁做成咁咧，你千祈唔好叫你細佬翻去，唔係黑死佢。而咧最黃你阿媽係邊個咧？係你啊！你去嗱，你唔使照顧你阿媽嘅，你插到你阿媽滿身都係針咧，佢好快好噶啦。你唔好講咁多呢啲咁嘅嘢啦，真係啊！唔係話阿傻邊講咩道理一樣啊嘛？你求救下你知啊！你使唔使講到嗰啲血管喎？咁啊唔會中乜風噶咯？會嗰啲通則嘅不痛啊嘛，攞啲針吉入去通翻啲管就冇事噶啦，係啊，插到佢滿身都係針，咁就得噶啦。你班女人真係咁陰毒嘅，真年流流。你真係陰毒㗎！我就係見到人哋真係幫我練咗大鼓上嚟啫嘛，你使乜咁樣樣啊？插多啲針啊！如果唔係講呢句説話最好等我嚟講，我舉手，姐姐，我唔係陰毒，我今晚黑學上嚟學咗你阿媽咁樣吉嘅，你阿媽教噶嘛，吉落去就會通噶啦嘛，血嗰啲管會通噶嘛，係你阿媽教噶喎，我哋唔係陰毒喎，我哋活學活用嘅你哋係見喎。縫插針，唔係得陰毒。哇！頭先講呢句陰毒呢句嘢，你應該用喺你阿媽身係啊，上你記得啊！啊，插埋你阿媽條縫添啊！哇！你女人，你都做翻個，你而家似翻個人啦，識講陰毒兩個字啦，係咪啊？唔係，冇鬧，咩新年流流俾人鬧啫？我媽我姐姐我鬧你，我即係我哋唔係我哋學你哋做乜講嘢？一個二個咁你阿媽都做得，點解我哋唔講得咧？你阿媽都咁樣做啦，我哋咪學咯，我哋講啫嘛。你阿媽做得出嚟可以吉落去嘅，咪叫翻你細佬又咁吉翻你阿媽，即係孝順啲，幫佢吉通，吉
到我啲管道咧就會。我都話我媽係漂泊離間，俾人漂泊離間㗎啦。佢冇睇嗰啲武俠電視劇咩？人哋嗰啲啊，啲咩啊，啲打到一身傷啊，插啲針落去就好翻啊！其實我媽其實依家都係睇中醫都係得針㗎。好嘅，其實你哋會錯意啦。我媽係好好嘅，因為佢太錫個仔啦。因為你知廣東人啊，都係你個仔我識得廣東人，姐姐你唔好詆毀我哋廣東人，我哋廣東人冇咁即係咁陰質嘅廣東人，為咗仔㗎啦，係咪？咁你聽到個咁嘅人講呢啲嘢，佢先至做出呢啲嘢。你阿媽真係好好啊！你講你阿媽好啦，真係好啊！千支針啊，插在身啊，你阿媽值得擁有啊！姐姐，你講廣東人，我懟你㗎，講你阿媽好啦，你唔好詆毀我哋廣東人啦，我哋廣東人冇咁陰毒㗎。唔係啊，姐姐啊，你應該係翻去幫你阿媽吉啊，因為你阿媽輕微中風啊，人哋吉啊穴位係可以打通㗎，你試下啫啊！嗱，如果你唔肯翻去吉咧，你叫你阿嫂上嚟，我教你阿嫂吉試下你老公㗎啦，你啊，真係啊！你幫女人真係喺度你呢啲叫以其人之道還其人之身。嗱咁樣啦，姐姐，你咁樣，我話俾你知，你而家咧就獨善其身。你阿媽有乜嘢事咧，你就請人就得噶啦。兩公即係你同你細佬唔得嘅，你起訴你細佬。咁你就話冇話諗住阿弟婦翻去照顧你阿媽啊，或者話和好如初啦，好難和好噶。冇可能啊！唔係啊，小燕姐姐，我唔係叫佢和好如初啊，我話我媽呢家有事啦，叫佢翻去睇下佢啫。咁佢唔願意，咁你冇理由強迫佢噶嘛。咁佢幾個出去咗幾年咯，都唔翻嚟，呢家過年都唔翻嚟，都冇啦，係咪點翻嚟睇下㗎？如果你要你要你阿嫂翻去睇你阿媽咧，你信我啦，你插到佢一身針，你嗰個阿嫂即刻，你個弟婦即刻翻去睇你阿媽。唔翻得到嘅，唔翻得到嘅。啊，你睇下，如果俾你睇下，又翻唔到啊！話俾你聽，姐姐，如果係我一定唔翻。至於你細佬係你阿媽傷得你細佬太深啊！嗰個係佢個女嚟㗎，你知唔知姐姐？咁我細佬係佢個仔嚟㗎，佢唔翻去睇啊！你話唔好話養啦，養都要養佢啦，係嘛？佢呢家唔翻都唔翻去。姐姐你唔使喺度講啦，姐姐，你去茂院起訴你細佬算啦，你講咁多冇用嘅。姐姐，你去茂院起訴佢啦，你喺度講冇用嘅，你都勸唔掂你細佬，我哋點樣勸咧？你都覺得你阿媽係錯。小燕姐姐有辦法噶嘛？我知道小燕姐姐有辦法嘅。你都啊呢個叫餘生安好嘅，你講啊，餘生安好。辦法俾咗你啦。我請你啲評論員又幫下手啦嘛，到時候啊連起上嚟幫下手。你經常入我直播間嘅係咪？有嘅，我都會有聽嘅，所以我今日知道你上播。我就快啲連上嚟。我都唔知小遠，你哋點解啲人知道開播？我真係係啊！我講年初二開播發利是噶嘛。嗱，你打通啦，你打通佢任督二脈，插滿晒成身針，打通佢任督二脈，即刻個老太婆。餘生安好，你講下嘢。餘生安好。阿小遠，我落咪，我俾其他人上嚟評論，我落咪。冇咩得評論噶啦，阿姐姐冇得評論噶啦，呢啲嘢評論唔到啊，唔使講噶啦，姐姐。咁你幫我練唔到咩？練乜鬼啊！新年大鬧，你練咗上嚟嘈交咩？冇啊，唔好練啊，姐姐。我講真嘅，各自安好就算數啦。有乜嘢事嘅，你阿媽臨老嘅時候嘅。咁如果你話你細佬真係，如果佢真係過得到佢自己個關，佢都過咗嚟啦，唔好練啦，盞鬧咋，鬧到你阿媽狗血淋頭啊！年初二啫，人哋個個都逗利是啊！你練上嚟，你練你媽上嚟做乜嘢啊？你哋會唔會鬧佢阿媽？冇理由，我媽就咁孤獨一世咯喎！哎呀，你仔又出咗去，你阿媽點會孤獨一世啊？你阿媽淨有你嘛？我又唔會長期翻去住，係咪啊？我偶爾翻去睇下，肯定會走嘅，係咪？咁你咪搬翻去同你阿媽一齊住咯。你唔仲哇！咁你哋七八女會唔會搬翻去同你父母住啊？你又係啊？咁你就唔好管咁多係啦。講真嘅，你自己唔好管咁多係啦。你冇理由去夾硬道德綁架人哋噶嘛。又多事，佢又唔捨得出錢，又唔捨得出力，喺度嘴嚼嚼。人哋唔幫我練就算啦，講到俾人喺度話，我話到人。係啊，你翻去開年飯啦，成日喺度講。年初二嬲嬲喺度嘈交，咪食開年飯啦，多鳩魚喺度。唔好啦，唔好啊，真係㗎，影響啊，好唔好？整首歌俾你好過啦。阿梁仔幫我發個紅包，梁仔幫我發個紅包，送首歌俾你聽聽嚟。你中意聽咩歌啊 ？Vivian 好似跌咗落去喎。啊，你中意聽咩歌幫我包？我中意聽啟程咯。
咩歌嚟㗎？睇情啊！邊個唱㗎？你咩月啊？嗰個女仔叫做你咩？唔記得咗啊！水木年華喎，係嘛？睇情啊！冇啊，冇呢啲歌嘅。好好聽㗎，粵語歌嚟嘅喎。冇呢啲歌嘅。你咩月啊？睇下呢首歌。係啦。做咩有呢啲歌嘅咧？我好中意聽呢首歌㗎。阿 Vivian 拉你又拉個 Vivian 先啊！屌樣，我同你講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啊，菠蘿包，祝你一年好過一年啊！亦都好多謝直播間個心宇咧送咗盒曲奇餅俾我，多謝。我想叫你播一首《千枝針刺在心》啊嘛！發瘟喎，唔好啦，新年大流啊！幾好喎，應景喎 Vivian。嗱，我發咗紅包啦，發咗油嗱，我真係發咗好多，我落咗重本啊！係咁先啦。好，再見啦。拜拜。嗱，有冇人連咪啊？嗱，新年流流咧，唔好連咁多啲唔好聽嘅嘢上嚟啊！係我祝你財源滾滾，一路長紅得唔得？得啊，其實咧，我祝我自己同埋祝直播間嘅朋友仔咧，身體健康，乜嘢都唔重要，最重要就係身體健康。多謝神之教學啊，同埋咧多謝抽好要越嚟越靚啊！996啊，波士節好難講噶啦。係啊，我同你講啊，阿 Vivian，我哋咧，我哋只能夠優雅咁老去嘅啫，冇理由話我哋一直都會話我哋好靚好靚嘅。因為我自己即係我30歲、39歲啊，喺呢個咁重要嘅轉折點咧，我發現我自己斷崖式衰老啊，唔知係咪我準備絕經咧定係點樣，好煩嘅。嗱，我呢幾日咧，我都係不定期開播㗎，因為我要去廣州去睇睇我聲音嚇，咁然之後咧又要去拜年啊，咁希望好啲咯，大家。阿菠蘿包，你覺得我把聲音係咪好咗啲啊？好咗好多喎，比上個臨過年嗰陣時，你9號好似開播啊，記得你9號開播，嗰把聲就好差，好沙咁樣。咁而家咧，而家清好多啊！清好多，但係有啲沙係咪啊？都唔係沙喎 ，OK 喎，又覺得今日。啊，呢個 Lucky 話咧，唔係去養和咩？你講呢啲嘢，你講呢啲嘢，真唔得啊！其實都唔知點㗎，就好想你休息，但係又冇嘢聽，又唔捨得係咪？係啊。咁樣啊，好唔好？我下次咧，就算我休息都好，就算我可能要休十幾日啦，要做個少手啊，或者點樣都好，我都會開播，然之後咧等啲人去講嘢，咁得唔得？都好啊，講下啲無聊嘢咯。係啊，唔係講下無聊嘢，有人連上嚟噶嘛，有啲評論員幫我就得噶啦。嗱，咁樣啦，我就放你落去先啦，繼續俾呢首偈情你聽啦。好啊。多謝小丸啱啱搶到50幾蚊啊，唔係嘅，發瘟啊，你搶到咁多，我記得你嘅喎。嗱，練下呢個叫做快樂先嚇。喂，你好啊，親愛嘅快樂。喂，係你好啊。新年快樂！我都好快樂，你今年幾大啊？我同你1年嘅。哦，八幾啊？86。哦，點啊？結咗婚未啊？單身。哦，做乜咁耐都仲單身啊？嚇？五行缺乜嘢？啊？五行缺乜嘢？五行缺錢。